恭喜恭喜！我喺呢度祝东望嘅读者，喺新嘅一年里边身体健康，样样得意，事事顺心。我未休息之前咧，咁多数过年之前就忙住排戏。因為新春期間我哋有演出，飲姐就年尾生日噶嘛，咁就係快啲排完戲就去生日啦，日頭嗱嗱聲就去斟茶恭喜一咗，咁又去排戲，排完戲嗱嗱聲就去食飯，食完飯第日啊嗱嗱聲年初一去恭喜，嗱嗱聲又上台咁，冇嘢噶咯，係咯，嚇年年都係咁樣，都有利是，有呀。特別大風㗎，你哋應該理風大啲，唔會，又或者一視同仁嘅，一視同仁。